嚟到會市焦點嘅時間啦，先睇下有咩重點嘅新聞。美國通脹降溫，但係聯儲局官員堅持下個月有機會繼續加息四分三厘。美元連續跌第四日，曾經創近一個半月嘅低位，但係指標債息創超過兩個星期高位。美元偏軟，雙幣貨幣普遍做好。新西蘭元曾經創超過兩個月高位，市場預計下星期新西蘭儲備銀行會連續第四次加息半厘。繼消費物價指數之後，美國昨日就公布了生產物價指數，即是 PPI， 七月份出乎預期按月跌，是兩年多以來第一次。市場繼續預期聯儲局會放慢加息步伐，例如是九月份加息幅度由上個月的四分三厘降至半厘的機會率，由昨日的五成八升至六成半。但是有聯儲局官員說加息半厘或者四分三厘都有可能，那不如聽下他怎麼說。We're seeing some improvement, but they're not victory. I'm really balancing how quickly can we bring inflation down without tipping the labor market over, and that's why 50 basis points makes sense to me right now. But I have an open mind about whether 75 is going to be necessary. 市場衡量究竟加息的步伐是怎樣？美匯指數連續跌第四日，創近一個半月的低位，但奇怪是美國指標的十年期債息就曾經創超過兩個星期的高位，去回 2.9 厘水平，拖累負利率的日元回軟。美元對日元由133水平回升，現在最新報緊 133.266。另一隻避險貨幣是瑞士法郎，表現就相對硬淨，連續升四日，曾經創近四個月的高位。看看美元對瑞士法郎最新的匯價，是報 0.9416。看埋英國啦，啱啱就公布了第二季 GDP 按年增長由第一季的 8.7% 放慢至增長 2.9%， 按季收縮 0.1%。市場原本預期會收縮 0.2%， 英磅對美元最新是報 1.2196。 我們視像連線了嘉賓鄭廣福和我們一起分析一下匯市。 Hello Patrick。 Hi, Hello Jasmine。 美國聯儲局官員就堅持就算通脹放緩都要加息，美債息回升，美元是否真的有機會反彈呢？其實而家嚟講就都係睇住美息嘅走向啦。咁雖然嗰、那個即係、美國啲數據就你可以話好壞參半啦，因為就業數據就強勁，咁但係嗰個通脹咧就有少少放緩嘅情況，咁主要都係受油價影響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就市場都係預期，如果根據 Fed Watch 嗰個預測咧，就去到今年底咧，聯邦基金利率都係會去到3.75%，即係個上限個水平。咁就同之前嗰個預測其實冇乜大分別。咁我諗未來要睇嘅就係喺九月份加息，不論佢係會唔會係0.75%啊，定係0.5%啊，之後嗰、那個即係加息嘅步伐會唔會有啲改變咧？因為嗰、那個九月份亦都係公布最新嘅經濟預測啦，咁睇下會唔會對經濟前景有一個比較悲觀嘅一個即係調整。咁如果向下調整嘅話，有機會即係市場會預測嗰個加息嘅幅度會細咗，同埋即係減翻慢啲。咁亦都即係十一月有個中期選啦，會唔會亦都就住呢一個選舉係即係嗰個聯儲局嗰個行動未必話咁激進，咁從而影響咗個大選中期選咁樣。咁呢個仲要睇落去，但係數據反覆咧，其實都係即係近排都係一路都係咁樣㗎啦。咁變咗就市場都係暫時都係枕住炒下數據啊，好嘅就即係揸翻上去啊，淡嘅炒翻落嚟啊咁樣。咁所以就暫時睇個方向就唔係太明確，但係美金嚟講，暫時只係同紐指啊、加拿大咧係嗰個利率係相等嘅啫。但係對於即係、相對於英鎊啊、歐元啊、瑞郎啊呢啲咁樣，都係有一個即係息差優勢喺度。咁我諗就如果咁樣睇嘅，即係美金對主要嘅貨幣咧嗰、那個走向咧係幾分化咯。剛才你講到瑞士法郎，我都想問一問，其實美元偏軟，見到避險貨幣瑞士法郎的表現都突出，創了四個月的高位，你覺得個升勢可不可以持續呢？有機會繼續行的，因為即係瑞士都講緊係驚通脹嘅，咁會唔會即係亦都喺干預嗰方面即係輕啲手咧，即係唔會話阻止瑞郎嘅升值啊咁樣。咁而家睇咧就美金對瑞郎其實喺零點九四咧都
即係危危地，其實技術上睇咧就穿咗位嘅。咁主要呢一下睇即係瑞郎走強咧，其實都夾雜住可能市場炒緊或者係擔心個經濟衰退嗰個影響。咁所以喺呢種情況之下，就瑞郎係有個支持喺度咯。但係你話即係會升得好多咧，就我諗試到0.90到啦，呢啲心理位咧就應該有個比較大嘅一個阻力咯。看住0.90的心理關口啦。英國那邊咧經濟咧都轉弱啦，啱啱又公布了 GDP 的數據，其實會不會影響英倫銀行下個月加息的幅度和英鎊的走勢啊？如果睇佢 GDP 數據，其實按年嗰個升幅係即係好過預期嘅，咁放緩就即係梗㗎啦，都預咗嘅。咁但係咁嘅數據出嚟咧，就未必會令到即係市場太擔心，反而就英倫銀行都之前都講咗㗎啦，就係去到第四季咧就會經濟衰退，同埋個通脹係超過10嘅，即係去到13% 嘅。咁即係話其實佢如果係即係向市場警告，就係話有衰退風險啊，或者邁向衰退啊咁樣。其實即係話佢喺另一方面有機會就係維持嗰個加息嗰個速度，起碼將通脹壓翻低少少先。即係而家13% 就係都幾高下，即係如果到的話，咁所以就我相信佢都係傾向係先撳低個通脹，然後先至慢慢去救個經濟。因為現時呢個情況咧就喺個疫情影響之下，同埋即係歐洲咁立立亂嘅情況之下，你要搞好個經濟都係難嘅。咁倒不如咧就先打咗個通脹落嚟先，咁嗰個即係可能對於整體嚟講，即係嗰個傷害冇咁大咯。咁所以英鎊嚟到睇咧，就市場都係咁炒嘅啦。你沽落去嘅話咧，去到1.2甚至係穿1.2之後，會點樣發展咧？係咪繼續沽落去咧？咁樣都有一個即係未必咁有信心啊。即係啲炒家，即使係你幾大隻都好啦，啲基金其實咁懟落去的話，其實下面係冇底嘅，咁你係沽到幾深咧？落到$1咩？即係我又唔覺得會發生呢種情況咯。所以暫時睇英鎊對美金應該都係企翻1.20呢個水平以上去波動啦。明白。不如睇埋其他貨幣啦。美元就弱，而且油價尋晚有得升，支持商品貨幣連續升兩日。加元曾經創超過兩個月嘅高位，美元對加元低見1.27水平，而家最新係報1.2744。睇埋新西蘭元，亦都連續升兩日，曾經去到兩個幾月嘅高位，高見過64.6美仙以上，而家最新係報緊64.57美仙。留意翻下星期新西蘭儲備銀行議息，路透嘅調查就顯示，分析員估計會第四次加息半釐。Patrick 啊，想問翻新西蘭咧，下星期會議息，市場估計再加息半釐，你覺得能唔能夠推動到紐指再上呢？而家呢個樣咧，就紐指即係對美金都係升緊嘅。咁如果你話再加埋即係再加息半釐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即係紐指係進一步上升嘅。不過就即係暫時睇就，因為紐西蘭都係一個率先大幅加息啊，開始加息周期嘅一個國家啦。咁變咗就暫時睇佢維持呢個加息幅度嘅話咧，其實係對於即係美金嚟講，因為頭先所講咧就係佢而家同美金嗰個息率係相同嘅。咁如果係加息半釐嘅話，又即係比美金咧係高咗半釐，咁即係互相喺度即係領先嘅話咧，其實對於樓指嚟講就佢冇乜蝕底嘅，咁所以暫時睇就樓指可以抗衡美金嗰、那個即係強勢咯嚇。咁如果澳元咧，澳元嗰邊會唔會好少少啊？澳洲因為佢嗰個息率比較低啲啦，同埋即係佢係主要係出口即係礦產啊呢啲咁樣，相對係即係比較容易受嗰個經濟周期影響嘅。咁息率嗰方面就反而即係冇一個優勢，而喺經濟衰退嗰個憂慮之下，其實澳元嚟講係比較相對壓力大啲。咁而家睇就0.70，睇下企唔企得穩啦。咁暫時睇就可能喺交叉盤嗰方面咧，就澳元對紐指係會有一個壓力，因為即係兩個經濟體嗰個基本上嗰個貨幣咧都係同向嘅，但係紐指係即係會高少少，有個息差喺度，同埋就係話相對冇咁容易受嗰個經濟周期影響，咁變咗就澳紐交叉盤咧，可能個沽壓喺翻度，但係相對於美金嚟講咧，就兩隻係同步，咁就即係如果你話要做的話咧，就係選擇交叉盤就沽澳元就揸紐指就好過去直接即係買呢個澳元對美金咯嚇。明白。咁加拿大咧，知息率曲線一度倒掛，係經濟衰退嘅預兆。其實你擔唔擔心咧，會唔會促使加拿大央行咧，未必再咁大幅度咁加息，影響埋呢一個加元嘅匯價？
我諗睇翻個息率通脹咧，而家加拿大嗰個通脹咧係 8.1%， 都係高嘅。咁睇下佢嘅選擇啦。而家其實 2.5 厘嘅，你話係咪壓到通脹咧？係仲未得嘅。咁如果即係衰退嘅話，我諗如果你話個個都主要經濟體都避免唔到衰退嘅，我諗加拿大亦都唔會話特別擔心，因為大家一齊衰嘅話咧，就嗰個影響反而唔係太大嘅。咁所以就即係過咗呢一關先，通脹呢一關先咯。咁變咗就未必係話會鬆手。咁當然睇下佢嗰個加息幅度。我諗今年內嗰、那個加息嘅步伐都會維持穩定啦。咁我諗去到出年年初睇下嗰個通脹會唔會，譬如話油價會唔會進一步下跌啊？嗰、那個全球嗰個供應鏈係咪恢復正常啊？呢啲咁然後再去決定嗰、那個係咪會減慢嗰個加息。當然佢都會睇埋聯儲局嗰個加息步伐。我諗加拿大會幾跟貼聯儲局嗰個加息步伐，咁所以都要留意埋聯儲局嗰個部署啦。多謝曬 Patrick 嘅分析。我哋先睇下美元、港元最新嘅匯價。匯市焦點睇到呢一度。下晝翻嚟咧，個市一度升過125點，去到咧20,200點嘅水平啊！咁而家升咗100多點咧，都好似要攞出嚟講下咁樣喎。咁叫做升穿朝早高位嘅嚇，咁啊都有啲 significance 嘅。咁就當然啦，而家20天線咧就20,300，咁啊仲爭少少先掂到咁樣。咁啊下晝咧就焦點消息啊，包括龍湖啦，係咪啊？咁佢哋股東咧，主要股東係願意咧就以股代息，咁啊收股份啊。就唔收嗰個中期嘅現金息咁樣，咁啊即係變相咧，希望令大家即係對於佢哋嗰個信心啊增強啦。咁龍湖下晝咧跌幅係收窄咗啊，講緊960啊。咁另外咧就外圍頭先匯市講咗啦，英國 GDP 咧就按季就係有個收縮嘅，咁但係收縮幅度咧係細過市場預期咁樣，咁都變相係好啦，係咪？英鎊彈過下嘅恆生指數，我哋報翻先，咁最新咧就升85點，咁啊總成交咧有534億，咁啊成交金啊嚇，睇下全日有冇機會有翻700-800億啦，係咪啊？比較少啲。我哋睇睇匯約港股最新造價啦，咁啊排第一位咧就係同恆指相關嘅盈富基金，升一毫子，騰訊靠穩嘅啫。啊，啱啱講佢咧又升翻2毫子啊，不過都係微升啦，係咪？咁啊中移動咧就升9毫子。中移動公布業績之後咧，個今日活躍喎，係咪啊？去到咧就52.7，今朝都高位唔止啊，係啊，最高嘅時候咧做過53蚊添嘅，超過一個月高位。阿里巴巴升1.25毫，美團咧升2.4嘅。咁啊，中移動、阿里巴巴、美團咧都升1% 啦。咁啊，恆生中國企業升2.6毫，咁啊，只李寧咧升2.8嚇。咁啊，業績之後咧個股價做好啦。今日都係睇咩啊？睇業績股為主啊。咁啊，信譽光學升咗1%，啊不過咧就收窄咗啊。咁啊，最高咧就做過125蚊樓上嘅。咁啊，小米又係啦，升過4%，咁但係咧就又收窄咗。咁啊，最新升1.4毫。南方恒生科技咧啊，根據科技指數走，最新升2.8%嘅。咁啊，其他主要藍籌股咧，匯豐一般啫，反覆偏軟，成板望落去咧都係友邦啦，同埋中移動咧走勢相對較好。後市點走？請教專家有郭家耀喺度喎 ，Matthew 你好，係伍嘉文你好，你好啊嚇，過一個禮拜又見面啦，啊不過咧你知個市啦，而家。
來來去兩萬點附近點咗月咁樣。咁之前曾經當然掟過落19400咁樣就上翻嚟啦。咁但係你再望都係而家都係拉拉鋸鋸咁。咁點啊？幾時有突破㗎？最近就如果睇外圍，其實個氣氛係改善咗好多嘅。係啊，尤其是係啊，即係最近出嚟啲 CPI 啊、PPI 數據咧，就低於預期咧，大家對個加息預期係降温咗好多。你見當地即係一啲科技股咧，都重拾翻啲動力嘅。咁啊，但係港股這邊呢邊咧，我哋都近呢兩日啊跟翻升些少啦。咁但係咧，好明顯見唔到啲新增嘅資金入場嘅。即係我哋枕住都係1000億樓下嘅水平，即係好明顯個市唔關外圍嘅市況影響啦。依家係有少少內傷啊個市況，咁啊，即係大家擔憂嘅嘢都仲未掃清之前咧，啊，似乎都唔敢入市住啦。咁我諗最緊要依個啊，即係困擾住市場心理，仍然係內房嗰個問題啦。其實就算個市反彈都好啦，佢哋今朝早都曾經一度都急跌過嘅，咁啊呢個炸彈一日未拆除，都對成個市都唔係有太大幫助啦。咁頭先龍湖嗰單嘢算唔算多翻啲定心丸啊？雖然個價好似都仲係偏遠喎，龍湖都嚇。算係有啲幫助啦，但係即係其實去到而家呢個咁嘅田地，唔係大股東做啲乜嘢可以扭轉得到嘅。係係，成個大局啊個問題啊，係咪？咁啊，所以即係冇大手冇進一步大手嘅政策出嚟之前咧，似乎即係個市況都係陷於一個上落困局，機會比較大啲啦。哦，咁樣個困局嗱，見到咧就即係熒光幕呢兩條線就代表你睇個波幅啦，啱唔啱啊？係啦，19500就近期啲低位啦，咁啊，即係希望唔跌穿啦，即係再冇再新一啲嘅利淡消息。但係彈到上2050嗰啲位置，我諗大家都唔敢立亂輕舉妄動住，可能都係即係1000點上落為主啦。下個禮拜你睇咩啊？有啲人話仲要觀望咩內地數據啊，有成扎業績啊嘛，啲重磅股包括騰訊啊嘛，仲唔重要啊？仲嚇，因為你知道有啲都大家業績裏邊都預咗有啲好，有啲唔好啦。騰訊啊，期待應該唔係好高啊，係嘛？即係唔係太大期望啊？中國經濟數據係咪睇下有經濟見唔見底咁樣啊？定係還是都冇乜特別咁樣咧？我唔知道你點分析啦。我諗就你話業績嗰邊咧，唯一而家好處就是大家嘅期望咧就調低咗好多啦，咁所以令到市場失望個可能性應該相對低啲嘅。咁你見近期出現業績好多都有正面反應嘅股價，咁但係即係你純粹炒今次業績，你又好難個升勢持續好耐，因為即係今期 OK 啦，咁到下一期又點樣呢？你話啲經濟數據，我諗即係都唔會好靚㗎啦，啲數字即係特別零售啊，或者固定資產投資啦，你受到而家成個經濟氛圍影響啦，大家都唔預期會有好強勁增長，咁所以即係嚟緊出咗，反而出咗啲唔係太好嘅數據出嚟之後，會唔會會有啲政策嘅消息回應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住啊。嗯，好啊。啊，頭先你嗰句緊要啊 ，Matthew 嚇。即係最好市場期望唔好咁高，係嘛？即係唔係咁高咧，就失望嘅機會比較細啲嚇。即係好似調翻轉咧，早兩日嗰個美國 CPI 啫嘛，係嘛？個通脹率嗬，預咗鬼咁高咁樣，冇咁高啊！大家當係定心丸派住先咁樣啦，係嘛？希望係咁樣啦，逆向思維啦咁樣嚇。好，我哋咧連升榜裏邊咧，當然同大家數數嘅。Matthew 喺呢個悶局裏邊咧，呢啲強勢得唔得啦？嗬，強勢股。微創腦科學咁啊，上個月中啊先至掛牌嘅啫嚇，即係半新股嚟嘅，七日之間升翻18%喎，咁但係就未上翻招價嘅，即係仲係潛緊水啊！佢上市價咧就係24.64嘅，咁啊仲有兩隻煤炭股咧就連升5日，只鉛礦能源咧就破頂喎嚇，鉛煤澳大利亞咁啊升穿咧50天線啊，咁兩隻咧都算係即係同系公司啦咁樣，咁啊周生生咧4日之間咧升半成，挑戰100天線，啊中電信啊就嚟業績喎嚇，咁啊上翻10天線，同業咧聯通同埋中移動咧啊雙雙都派咗成績表啦。咁啊，就個純利方面咧，就中移動挨近20%嘅增長啦，係咪？兼且就派息啊增加嘅。我諗啊，現貨金咧就未能夠企穩1800蚊喎，嗬，1800美金未企得穩嘅。啊，不過啲金礦股啊照升。咁啊，招金咧就喺3個幾月嘅高位裏邊附近徘徊嘅。咁啊，中國黃金集團咧就連日挑戰50天線。咁啊，兩隻公用股都上榜，即係中電啦，啊同埋電能都喺度啦。中電咧挨近2個月高位。電能咧就3日之間微升咧不足1%嘅，啱啦！1分鐘時間，有冇邊只係你覺得心目中有得諗嘅咧？
咁啊，我自己都揀啲穩穩陣陣㗎啦，中電信都可以考慮啦，因為即係有咗中移動呢個業績嘅憧憬啦，大家都期望就中電信喺個派息嗰邊都會有相應增加，因為我哋都睇到兩個大方向喺內地電信行業，就係佢哋管理層都著意係增加股息，增加翻佢哋個吸引力啦。第二就係如果大家留意業績入邊啦，佢哋而家都撥開一部分就係數字化轉型嗰個收入啊。中移動係喺上半年升咗成倍嘅呢個收入。咁啊，中電信其實喺呢類雲端嘅服務啦，其實都係有相當唔錯的增長，尤其是。因為而家好多國企或者政府機關咧，都盡量唔好擺喺啲私有雲嗰度，即係可能係阿里雲嗰類。咁對中電信呢啲業務咧，應該幾大幫助咯。咁啊，趁業績前啦，如果估計佢有機會派高息嘅話，會有機會刺激下股價啦。係去到咩位啊？嗱，之前有兩個頂位喎，嗰兩個高位得唔得啊？我想望住那兩個位先啦，即係3.2附近啦，咁都唔係太過奢望嘅。咁同埋即係喺而家又冇乜特別好嘅選擇啦，依類。即係業務又夠透明啦，咁有派高息股份都係穩陣啲啦。雖然今日有支陰燭出翻嚟啊，即係高開之後咧就壓翻落嚟啦，但係都叫做破咗2.8咧。近排有兩個少少頂喎，咁啊3.0嗰度咧就係熒光幕左上角嗰度啦嚇嘅目標位。我哋翻嚟再傾。一節嘅財經消息，李寧業績好過預期，七月以嚟銷售持續復甦，但係未回復至疫情前嘅水平。面對內地疫情影響消費氣氛，李寧加強促銷、管理庫存，支持上半年業績好過市場預期，賺超過21億元人民幣，按年升1.1%，唔派中期息，收入升2.1%，去到124億元人民幣左右。除了疫情影響物流等，原材料還有人力成本大升，亦都令到經營環境有一定挑戰，需要增加折扣，拖累毛利率跌5.9%，去到50%。渠道庫存增長超過40%，存貨周轉日數增加2日，去到55日。但係公司強調結構有改善，一年以上嘅存貨佔比少過10%，而且保持整體零售交易額仍然錄得高單位數%增長。隨著放寬防疫，下半年以來表現已經逐步改善，如無意外，毛利率有望回到年初指引的53%左右。七月份開始進入恢復，八月份呢又比七月會表現得更好一些。過去兩個月的折扣，我們也針對上半年對比，也有改善的一個趨勢。但是整體的客流依然還沒有完全恢復到我們以前認知的這個情況。如果在外部環境恢復正常的前提下，我们的毛利率将维持我们年初的财务指引的一个鼠标。但是他强调，由于前景仍然不明朗，首要任务是追求稳定收入和利润，所以只能够比毛利率跟随宏观环境变化，如果没有明显恶化，相信下半年成本大致持平。大行普遍继续建议买入，主要看好品牌强势，而且渠道库存较同业安踏等低，面对下半年海外品牌加强推广，防守力相对较强。无线电视黄文谦报道。本港银行同业拆息继续全线上升，当中拆息挂钩按揭即是 H 按的主要指标，一个月拆息连续升8日，最新报1.6837厘，是前年四月初以来的高位。以 H 按即是一个月银行同业拆息加1.3厘计算，实际按息升至2.98厘。美國上月通脹降溫，但係有聯儲局官員認為仍然係太高，相信下個月可能加息半釐或者1/4厘。We're seeing some improvement, but they're not victory. I'm really balancing how quickly can we bring inflation down without tipping the labor market over, and that's why 50 basis points makes sense to me right now. But I have an open mind about whether 75 is going to be necessary.財經消息睇到呢度。
好啦，個市咧，又拉鋸翻咯，而家暫時係幾廿點升幅嘅啫，又收窄咗啊！頭先提到咧，一度咧升過125點啊嘛，稍微破過咧今朝早嘅高位嘅，啊咁就但係冇啦嚇，咁啊都係下晝開市翻嚟過下啫嘛，咁基本上咧就你睇個即時圖，下晝咧再上咗多一次20,200點咧，啊又回頭啦。最新現光我見到20,133，升緊53點嘅。咁啊，各個分離指數咧就都好個別啦。其實公用股指數值得睇嘅，因為咧嗰啲中電啊嗰啲咧，冇啊睇佢升少少喎咁都走勢都 OK 喎，都破咗咧即係近期一啲嘅高位嘅。嗱，咁我見到個市縮咧，即刻望一望內地股市啦。上證指數咧就微升0.1%，深證咧就升0.3%。咁啊，當中咧係啊嗰個上證咧，即係上海嗰邊咧就都升少咗啲啦。咁啊，唔知係咪即係對個港股有啲影響啦？咁啊，成交咧都係550多億。Matthew 話：我哋講下連跌榜好過啦，有冇嘢可以留底咧？嗱，不過講真嗰句啦，我立呢個榜咧，我個直覺咧係一半你唔會揀啊，因為頭先我哋傾過內房股嘅係嘛？內房危機你話未解除啊嘛，咁樣真係有好多內房股嘅。嗱，咁啊包括乜嘢咧？就中國海外啦，688嚇，哇呢只好似平時大家話咁穩陣咁樣，都去到5個月低位喎。華潤置地又係啦，國企龍頭之一啦，9個月低位。旭輝咧就創咗52周低，下晝又倒升過。金茂服務咧去到中午咧4日之間係微跌3%。嗱，中午嘅時候咧集團發咗盈起嘅，咁啊估計下晝咧只金茂服務咧曾經係升過嘅。嗱，咁啊其他咧有豬肉股咧只中糧加佳康啦。嗱，以升嘅日數，以跌嘅日數計咧，佢跌得仲多啲啊！第一行嚇，咁啊6日之間咧。跌咗9%，去到咧2個月低位。其他上榜包括咧就係呢個追蹤油價嘅反向 ETF 啊，5日之間咧就跌咗50%嘅。一近排咧油價就即係開始穿咗90美元之後咧，油價回穩翻啊嘛。啊呢個睇淡嘅工具咧就調翻轉受壓啦。仲有咧從事太陽能電站嘅協鑫新能源451咧，4日之間咧跌咗4%。嗱 ，Matthew 數好多啦，咁樣俾啲意見大家。咁啊，即係內房股喺未有新政策出嚟之前，大家覺得都仲係好不明朗啦。咁所以入邊都有幾隻就唔使諗住啦。咁啊，至於其他嗰啲股份咧，即係唔係有咩特別好嘅消息，或者利淡嘅消息，亦都未清除之前咧，你而家走入去博反彈，又好似唔係太著數。你見最近個市況，大家都係傾向防守啊。頭先你睇分類指數咧，即係都係啲公共指數啊，係比較即係領先，都睇到大家個策略都係類似咧，即係冇乜特別嘢都唔好亂諗住，唔好亂搞啦。係啊，咁所以呢個形勢未變之前啦，我諗尤其是輪跌得多嗰啲股份，即係大家都係希望同佢脱離關係先嗰啲啊。咁啊，我諗暫時都唔見得會有太大反彈住啦。嗯。啱嘅 ，Matthew 啊，其實有時咧，我哋做節目咧，都即係起碼話個資訊俾大家聽嘅啫，嗬，係嘛？即係可能都有啲人關心，連日上升或者熒光幕連日下跌嘅股份邊啲殘咁樣咧？但係其實咧，我哋嘅心目中都唔係真係叫諗住叫大家去話成日一定要買股票咁樣嘅嚇，即係我哋提供資訊咁解啫，嚇 ，Matthew 係啊，啱啊，即係個市況唔係好穩定嘅時候咧，即係一般家庭觀眾最穩陣就係、是。即係打防守波就唔好理啦，知咗就算啦，好嘛？即係做定功課咁解啦。好啦，咁家庭觀眾咧就問問題，答下問題好過啦。歡迎陳生。陳小姐啊，唔該。陳小姐啊，唔好意思啊，登記嗰個錯咗，係對唔住對唔住，係有咩幫到你啊？我想問嘅吉利175。吉利175好啊，係啊，你有貨冇啊？其實我有貨23蚊。哦，係23蚊大家價喎。我仲有一注，咁我睇我喺咩位裏邊溝翻淡佢，明白？定係我仍然繼續守啊？唔該你加唔加注咯嚇？阿 Matthew 就吉利其實個走勢就好明顯喺5、6月份開始就扭轉咗嘅，即係之前因為疫情同埋個供應鏈問題啦，令到佢銷量即係麻麻地啊。咁但係近呢兩個月都見到佢配合到啲政策出嚟之後咧，即係供應鏈嗰個緊張問題都解決啦。咁啊，所以佢個股價都有翻幾正面嘅反應啦。咁即係因為呢兩個月佢由10蚊嗰啲低位都升咗70-80%上嚟啦，咁啊所以有啲整固我都正常嘅。咁你23.幾應該都喺舊年年尾嗰陣時買啦，咁依家繼續守住啲注貨我都 OK 嘅。如果你話即係想再加多啲注碼嘅，咁我覺得就即係趁近期個市況比較淡靜，個股價有機會借勢做啲調整嘅時間啦。
譬如落翻到去50天線啦，16.5附近嗰啲位置可以考慮一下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好急？而家要17.幾再追貨，我自己就唔係太有建議住，因為我預計短期內冇乜特別新嘅消息刺激之下啦，可能即係個市況或者吉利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即係上落嘅局面嚟啫。嗯，其實啲前輩教落咧，咩譬如話即係溝貨咧，溝第二注咧，老實講都要真係溝得準先得喎。嚇係咪啊？知道點解咧？即係好似好廢話咁，但係唔係啊？因為你如果第二注都溝得唔靚咧，你再捱多注就好慘噶啦。嚇係咪咁講啊？咩嘢啊？會係啊！即係如果你太多注買喺同一隻股份度嘅咧，你變相對自己心理壓力同埋你之後作出嘅判斷，即係個對成個組合嘅影響會更加大一啲啦。咁所以即係起碼而家好嘅地方就係吉利就真係轉咗勢啦，見到個股價。咁所以即係我諗啱，即係啱嘅價錢入嘅就會更加理想啦。嗯，如果當16.5啦，即係回到落去即係睺第二注咁樣咧，即係我老實講，我份人係蛇龜人嚟㗎，即係都我希望保護家庭觀眾啊。即係如果佢第二注萬一真係唔好彩啦，買咗之後居然係跌嘅，使唔使 set 個止蝕位咁樣啊？我諗你擺翻到去即係八月頭嗰陣時嗰啲低位啦，挨近翻15.8度嗰啲水平咧，我覺得就 OK 啦。咁呢個又可以保護翻自己，即係唔好有進一步太大損失啦。咁同埋即係萬一跌穿翻，可能就係最近嗰個升浪有啲逆轉嘅情況。咁可以作為一啲防守指示嗰啲參考啦。好啊，好啊，好啊，其實係啊，好啊。今朝咧，大師咧，即係都教大家，即係話如果溝貨點樣溝咧，即係佢個其中一個方法就話，就睇個股價咧係咪形成咗上升趨勢啦。咁而家就吉利都算係啦，係嘛？係啦，咁啊落翻去回吐翻16.5啊 ，Matthew 啦，你講咧就係即係可以買啦。咁但係記住，如果萬一破壞咗呢個形態咧，唔同咗咧，你第二注咧自己要執生，即係唔好死咕咕又繼續揸喎嚇，定止蝕位都好緊要啦。好啦，梁小姐咧就寄 Apps 問只中電啊，62蚊入咗貨咁樣啊，佢心喐喐咧想話換只中移動喎 ，Matthew 啊，佢問你好唔好喎？點答啊？咁啊，即係如果你計息率嘅，的而且確中移動又吸引啲嘅，即係就算你今日升咗上嚟啦，中移動都有8厘個外股息啦。咁同埋即係佢亦都應承股東會繼續加呢個派息比率啦。咁所以即係。即係當個股價冇變都好啦。咁如果你個派息比率進一步上調嘅話，佢個息率有機會去到9厘個外。咁中電就即係佢香港業務唔係唔好，但係好多時喺澳洲業務都帶嚟一啲拖累啦。咁所以之前都令到股價跌咗落嚟嘅。咁佢就係跌咗落嚟之後，先至個息率有4厘幾。因為之前一路大家睇到個股息率都係3厘零嘅，唔係特別好吸引咯。咁如果你趁住最近買咗有啲利潤嘅，換過去中移動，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而家52蚊附近啦，中移動。咁即係派緊接近8厘至9厘嘅，咁我覺得都有吸引力喺度啦。好啊，我哋快答埋只小米好唔好啊？嚇，阿范生咧大概18.1啊，我個平均價18.1，咁即係可能有兩注都未定噶啦。應該都係咯，都係捱價啦。佢又想換只華潤置地喎，咁你應該唔贊同噶啦，係咪啊？依家換馬就可能唔係太好，不過你買只小米咧，我又都麻麻地啦。咁即係今年佢而家除咗你話成個智能手機市場即係放緩之外咧，佢都面對住因為榮耀手機重新投入市場之後咧，同大家個檔次一樣啊，變相個競爭好激烈啦。咁即係呢個都係對比較大的困擾。咁我諗你趁住下啲反彈，希望見翻13.0嗰啲位置，不如即係走下啲貨先啦。到時換下，諗下其他換馬對象啦。好啊，好啊，係啊，記住防守波啊，即係反為就趁反彈減咗部分小米先，就Matthew認為就好過換內房啊。內房佢你又講咗啦，內房唔止一次講話，即係個風險大啊嘛。Matthew 有冇揸住剛才傾個股份咧？冇持有嘅。好多業績股咧，咩我哋講唔曬嘅。誒，陣間翻嚟咧，我哋同大家分析一下只中芯國際喎，好嘛？翻嚟傾。
有回信咗啦嚇，咁啊升幅頭先都報過個指數嘅表現啦。咁啊呢一節咧，我哋都有嘉賓同黎平 Conita 同我哋緊貼一下咧最新嘅走勢係點嘅。Conita 你好，你好，係啊。咁啊晏晝嚟講咧，曾經個恆指升幅擴大去到125點，咁啊上到去20,200點嘅水平咧又回順翻。咁啊暫時嚟講咧都係算係反覆靠穩啲嘅啫嚇，進漲去到45點，恆指係報喺20,129點位置嘅，分類指數普遍向上揚啦，總成交係好似而家望落2點幾都仲恩過琴日喎嚇，咁而家暫時咧都唔過600，去到超過571幾嘅。嗱，後市嘅方向咧都要請教翻 Conita 啦嚇。咁而家個市場咧，即係等緊嘅係一啲或者我哋觀望緊嘅因素咧，會望去邊一度啊？咁同埋成交咧逐漸萎縮底下嘅話咧，我哋係咪都要有排去拉鋸？其實呢個我反而覺得係即係擔心嘅，即係你個成交咧一路咁縮，咁當反應咧就話，即係第一冇乜方向之餘咧，你如果路係咁咧，咁變咗投資者入市嘅意欲啊更加低噶啦。咁但係呢段時間咧，佢又未必會沽喎嚇。咁因為你睇到嗰啲板塊咧，好多時啊，你可能沽咗之後，跟住嘅輪到佢啦。但係輪到佢升都好啦，又升唔多喎嚇。咁所以你咁樣膠著法咧，咁正常咧，我諗大家唔入市咧都係好合理嘅嚇。咁加上今日啊星期五啦，咁同埋而家呢排計咧，我諗港元個弱勢暫時都比較難去扭轉住，咁所以呢個都會令到咧冇咩資金流入之下，咁所以港股嘅走勢咧嚇，就睇下會唔會繼續喺19,500啊嚇20,500點位上落啦。希望就話即係每一次你如果上落嗰個區間，唔好逐次彈落去就得啦嚇。咁所以就大家都麻麻地嘅，即係對個市個入市信心。咁同埋就嚟緊都陸續有啲業績啊嘛嚇，咁所以變咗有啲人啊，索性睇埋個業績先啦咁嚇。嚇咁啊，下方睇住19500嘅位置，咁啊近期嘅底部啦，我哋都試過試一試啊，跟住又咬腰上翻嚟。咁啊，暫時嚟講咧，恆指仍然進漲去到47點，做緊20,129點。我哋再繼續跟一跟下業績啦嚇。咁啊，呢一節講下啲晶片股中心。嗱，中心上季純利咧減少25%，但係仍然係好過市場預期嘅。上季賺超過5億1,000萬美元啦，收入咧就升接近42%，毛利率咧按年比較有所上升，去到9.3%，去到39.4%。咁但係咧就指引上咧就話預期嚇，今季嘅收入按季比較咧就可能咧嚇會冇增長，最低嘅預計啦。毛利率咧算係勉強穩定嘅啫嚇，咁啊介乎就38%至40%呢啲水平咯。咁啊今日就即時回吐啦嚇，咁啊同之前我哋即係講華虹半導體嘅嗰份成績表咧，係咪都預示住下一個季下一個季度啊會進一步轉弱咧？我諗即係可能係啊，甚至乎唔係嚟緊呢一季添嚇，因為你睇到即係下半年啊嘛，下半年啦嚇，咁啊甚至乎你睇到佢哋管理層咧就講到話要出年添。咁所以變咗呢個咧，都係反映咧成個行業嗰、那個即係、就是、個即係、就是、調整。第二咧，我諗最緊要咧就反映咧就話即係嗰個成個經濟嗰個大趨勢個問題。咁加上就係你睇到中心咧，其實佢最主要咧就做一啲即係芯片係同手機啦嚇，同埋咧就係、是、啲消費產品係相關嚇，呢兩個佔佢第一、第二大嗰個佔比噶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個經濟或者消費唔好，同埋尤其是你睇到手機嘅銷售都倒退嘅話，咁呢個直接對中心咧喺嗰個業務方面係有影響嘅嚇。就算早前你見到話有個咩嚇國產替代呢因素，咁啊對個股價咪有一個短暫嘅刺激咯。真正嚟講咧，我覺得都係要睇翻成個行業同埋個即係本身嗰個業績啦。係啊，即係最新就蘋果都係維持翻咧，即係今年嗰個手機嘅出貨量嘅啫嚇，冇乜太大嘅。即係之前咪話憧憬會加價嘅，咁但係出貨量都係一般般，尤其是通脹高企，消費電子產品嘅需求係咪偏弱啲咧？咁啊嚟緊嚟講咧，嗱頭先中心嘅管理層都有預兆前景。Conita 講中咗個 point 嚇，不過我哋聽下先嚇。中芯國際係話到啊，半導體嘅行業咧已經係進入咗個調整嘅週期，兼且預計情況將會持續到出年嘅上半年嘅。在疫情衝擊、高膨脹、國際局部衝突等多重因素的影響下，全球面臨較大壓力，消費動力不足。在過去幾個季度的加速消費之後，以及制造环节产能扩充达到一定程度之后，行业进入了整体供需逐渐平衡。目前看来，这一轮周期调整至少要持续到明年上半年。什么时候结束，要看接下来宏观经济的走势。
嚇，咁即係預計咧，依個陰霾嚇都會去到出年嘅上半年嘅情況。咁樣睇嘅話，係咪真係都仲有排捱喎？咁啊，由舊年十一月延續到而家嘅話，嗰個大型下降軌係繼續咁樣落去啊，定係話低位徘徊咁樣去行住一個走勢？我諗都有機會再試翻低啲嘅嚇，因為而家唔係講緊即係再穿喎，係啊，即係唔係講緊話即係三兩個月嘅事啊嘛嚇，咁所以而家你話繼續落翻嚟，即係早前就上翻18蚊，咁而家睇試啦，試翻16蚊啲位，會唔會又喺16、18蚊啲位橫行一段時間咧？咁跟住又再即係有機會再試翻低啲。個原因咧都要大家睇住嘅就話，成個經濟嗰個因素好緊要啊！你知即係內中心咧就真係好依賴第一內地嘅市場佔佢最多，第二咧。而家你內地都係要鼓勵個消費嘛，咁但係個效果係點樣呢？咁呢個就要密切留意。咁當然，如果你睇翻第三季咧，佢自己俾出嚟個指引咧，就唔太差嘅嚇。即係你就算兩周想真增長0-2% 嘅收入增長啊，咁同埋個毛利率都保持到譬如38%至40% 咁。咁呢啲其實睇落就冇乜大嘅即係變動嘅嚇。咁但係個變數都仲有啦，尤其是除咗話睇內地之外，而家成個環球經濟再加埋咧嚇咁嗰個國家對於個晶片嗰啲政策方面咧，我相信對中心嚟講都係有。一定的即係影響喺度㗎。係啊，即係無論係歐美啊嚇，定係話日本、南韓嗰啲咧，佢哋即係即係希望催谷翻佢哋本土嘅半導體行業啊，即係可以啊發展得良好啲嘅話，咁其實話對外出口嘅會唔會受到影響咧？咁啊消費意欲咧都要值得去留神多啲嚇。咁以下個禮拜嚟講咧，內地都會繼續出一啲嘅經濟數據，零售嗰邊咧。就預測下七月份按年咧仍然升幅去到5% 嘅，咁啊暫時預計上咧就可能都會嚇有好轉到啦，咁啊睇下會唔會起碼帶熱呢一陣咧，即係個嚇晶片股同埋尤其是手機相關股份下個禮拜嘅走勢咧，究竟係會如何啦？好，暫時嚟講，中芯咧跌幅去到2.7%，咁我哋不如咧都睇埋即係華虹半導體，咁啊依個跳跳下咧都冇變動喎，守翻喺26.15嘅位置嘅，近期嚟講升穿過100天線跟住之後打回頭啦。嗱呢一隻咧就係出成績表係早過只中芯嘅，不過咧都有啲大行係調低咗目標價，我哋睇下點解。咁包括咧就係瑞銀啊，佢話考慮到咧下半年代工嘅供應同埋需求嘅格局咧會係有啲改變啦嚇，好似同頭先個中芯嘅路徑啊，即係個講嘅講法咧就差唔多嘅。咁估計咧華虹出年咧可能會遇到個定價咧要落去嘅風險啊，目標價雖然上調17.5，但係維持沽售評級嘅。野村麥格里就 tune down 咗嗰個目標價啦。佢話預計咧晶圓廠嘅利用率咧係會下跌。如果真係要揀晶片代工嘅話，即係揀台積電好過啦。嚇，麥格里就話第三季嘅收入指引咧算係穩定嘅。咁啊，雖然咧就削咗少少目標價，但係維持咗一個跑贏大市嘅評級咯。咁呢只同埋中心去即係拍埋落去睇嘅話咧，咁你點樣睇佢個走勢咧？其實如果兩隻比較咧，走勢其實都差唔多。係啊，但係佢又就更加話，即晶片行業當中低端啲喎。係啊，佢又低端啲，咁所以變咗咧，即係話手機嗰啲可能對中心咧就影響大啲嘅。咁而且咧，即係中心喺過呢段期間個毛利率咧，基本上都比過去嚟講係穩定好多嚇，上翻嚟呢個30樓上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兩隻比咧，你即係一係就唔參與。如果你真係諗住搏咧，我都會睇翻只中心嚇。當然你正話，我哋正話都講到啦，不論喺基本面又好，或者全球嗰個即係個而家對晶片嗰方面嗰個發展啊、政策嗰方面嘅因素都好啦。咁我覺得暫時都唔適宜，即係話尤其是而家就算你業績出咗嚟調整，咁都未算話調整翻落去，係咪試即係嗰啲下邊之前啲位係咪真係守到咯？所以變咗我咁觀望就好啲啦。咁暫時嚟講咧，即係中心啊嚇，跌幅都仲去到2.7%。嗱，我哋望一望咧，就嚇頭先講到咪華虹半導體嚇嗰個嘅股價嘅走勢嘅，今次就嚇啲大行咧就調低咗個目標價。最新靠穩0.1%落到去26.2嘅位置。咁若果佢華虹半導體嚟講嘅話咧，嗱近期底啊大概係21.75啦。本身有貨嘅話，係咪都要望住啲防守位啊？其實如果有貨咧，我就覺得趁佢而家都仲喺住喺26蚊啊，嚇27蚊啲位咧，我反而覺得應該離一離場先。
因為個勢係向下緊，就算俾你反彈，可能去到28蚊又係一個好大嘅阻力位。咁所以如果你話驚佢向下跌，反圍上邊你如果又唔係話個空間博咁多嘅話咧，咁不如就即係睇位咧，你離場我覺得會安全啲。嚇，咁啊最新嚟講咧，華虹仲升幅去到5%嘅，咁啊26.2嘅位置。嗱，不如咁啊，我哋再簡單望翻頭先咧，大行點樣去點評咧，就華虹半導體。咁啊睇翻咧最新個論點係點先啦嚇。咁啊望翻咧就係今次啊嚇，咁啊調低咗咧華虹半導體嘅目標價，調低咗嚇，咁啊野村咧最新就話睇好台積電咁話嘅。華虹半導體咧最新股價守喺26.15元位置。好，我哋再下一集。